係啦，啲素材，拍住幾波先。各位朋友又見面啦！今次探釣嘅地方係港珠澳大橋，其實立季就已經過咗，我都唔抱太大期望。不過有個機釣老手 Edwin 師兄一齊釣，可以學下點樣開粉，當係體驗下新玩法啦。全費200包，來回接送，可以代購有利粉同埋青蟲、紅蟲之類，詳細價錢可以 PM 文艇家。事不宜遲，出發釣魚啦！安全到達，準備開檔。大家轉過開粉嘅時候可以唔使咁快倒水住，因為南極蝦本身都有水分，可以逐少咁加水。係咪合適？最理想嘅狀態就係波波可以落到底之後慢慢爆開。而家黏度合適，打幾粒落去引魚先。南極蝦單鈎直出，粉團包住個鈎，竿頭向下，出絲更加順暢。即學即用，拋出希望嘅第一竿。有喎！今日又係追文大哥首名入球，滑仔一條。Nice one！又係你首名入球，點得㗎？南極蝦啫，高手就係高手啊！係啊，但係可能冇咗啦。發現生命跡象。原來係鮑魚仔。哇！周河啊，周到你。係咯。係啊，仲一條魚4部 cam 對住佢。送入貴賓房先。哇！佢反艇喎佢。唔驚啦係嘛？應該係咩？應該係啊，直頭係啊。嚟啊！有啊！石畫，快啲衝出嚟啊！呢隻黑少少係石畫。係啊，石畫嚟㗎，陀地嚟㗎呢個。好嘢！好多魚波啊！第一條油鴨仔，哇！嗰度，拜拜。Edwin 都開齋，暗釘仔。喂，咩嚟㗎？攬嚟喎，對冇嘅。攬我好食。啊，金股啊，金股啊。金股啊！見到嗰個金股嚟，仲有好多粉，大大方方車落去餵魚。冇錯。落完咁多有利粉，即刻有成效。飛出嚟！
等我轉時掛釣膠魚先。好嘢嚟㗎喎！哇哇哇！哦，上嚟，拎翻入嚟啊！發現生命跡象，真係有隻啊！真係有隻啊！唔知呢條係咪黃尾池咧？冇乜臭啊都話。呢個係黃尾池啊，係咪啊？係喎。打粉，千祈唔好慳。嚟啊！唉，拖一隻翻嚟先，搖啊！拖隻翻嚟。又係舊魚，睇嚟係清密嘅季節，完全唔見有臘魚。走到你啦，送入貴賓房先。哎呀，佢去咗我嗰度，搞掂。太過分啦！我話呢個位我哋攞住你啊，冇錯。清點漁獲，準備回程。中意呢條影片，不妨幫幫企鵝，俾個 like、留言同埋訂閱，開啟小鈴鐺呀！多謝大家。你會走咯，今日嘅內容係咁多啦，多謝大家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